你哋兩個邊個得閒啊？將呢個樣板送俾張總。咁仲使問嘅，李總，梗係我去啦，保證準時送到。好，咁辛苦晒你。彭記，我陣間有啲事啊，你將個樣板攞過去俾張總。你自己應承李總嘅喎，而家做咩叫我送啊？有事咁快啫咩？都係公司嘅事，你咁計較做咩啫？你係咪對公司有意見啊？但咩係啊？面面摸摸咁，仲唔快啲去？係咪唔想撈啊？無聲掙扎有個情感奴隸，是我多麼的想貪，但我偏偏只得無將貪。阿輝啊，李總，呢張單咧有啲急啊，最遲聽晚要交貨，你睇下方唔方便加下班呢？有咩方唔方便啊？嚟啊，等我睇下。使乜聽日啦？今晚就同你搞掂佢。今晚就去做好，有冇可能啊？唉，放心啦，李總，公司嘅事就係我嘅事。今晚無論我加班加到幾點都好，我都同你搞掂佢。聽日準時交俾你。如果今晚可以做完，咁咪最好啦。嗱，咁樣，我轉2000蚊俾你，就當係呢個項目嘅獎金。咁多謝李總啊。彭記啊，你記得等陣將我交代你做嗰啲嘢做晒先可以收工喎。我喺阿李總面前拍晒心口喎。輝少啊，你睇下而家都幾點啦，邊可能做得完喎？就算做得完，都半夜啦。邊個出糧俾你㗎？如果公司唔搵錢啊，你連粥水都冇得食啦，一啲感恩之心都冇。仲有啊，我知你加班辛苦，我自己揞荷包啊，訂咗飯盒俾你㗎啦。食完啊，快做啊！你作為主管，做咩唔同我一齊做啊？你使唔使聽下你自己喺度講緊咩呢？我係主管，就係管理嘅，你咁多嘢講做咩啊？仲有啊，你加完班做晒啲嘢啊，今晚洗埋去廁所先好走啊！喂，阿榮啊，飲酒係嘛？冇問題啊，我請。啱啱發咗獎金，大把錢都唔知點使，係咁啊！李總，呢個係你琴日交俾我嘅產品同埋方案，全部做好晒啦。做得幾好，辛苦晒。係幾辛苦㗎，琴日為咗講呢個方案啊，加班加到3點幾啊。不過呢，為咗公司，乜嘢都係值得嘅。呢個係你做嘅咩？梗係啦。咁你同我講下呢個產品嘅機制。唔使講啦，個方案入邊寫得明明白白，好清楚嘅。方案呢做得確實唔錯，不過我想聽下入邊嘅細節。入邊已經寫得好清楚㗎啦，唔使講嘅。喂，彭記啊，你過嚟啊。李總，你搵我啊？係咁嘅，如果呢個產品俾你賣，你有冇咩建議啊？呢個係來自長白山嘅黑靈芝，而且就林下生長5年，見過太陽㗎。真正靚嘅靈芝呢，外形可以呈出好似一把傘嘅形狀。你睇啲品質，睇下啲包子粉幾咁靚啊！靈芝呢，佢係一個比較溫和嘅滋補品，唔涼又唔燥。特別好似而家咁嘅天氣啊，屋企老人家小朋友啊，好似我哋呢啲人群經常捱夜，飲翻2杯8加1，整翻2支鉗，用佢嚟煲湯煲水，好幫得手㗎。嗱，咁樣一包250克嘅，喺出邊揦埋都要2-3嚿水㗎啦。我哋公司啱接手呢個項目，就嚟過年啦。我建議做到168蚊買一包，送一包，再送一包，3包到手，淨重1斤半。為咗方便大家搭配煲湯，但凡而家落單嘅，我送多度1斤裝嘅新疆紅棗，同埋呢一盒安徽霍山鐵皮蛇殼，呢度100克啊，出邊都賣嚿幾2嚿水噶啦。仲有呢個平時我自己有用開嘅28行多功能養生壺，帶埋3C 認證，而且仲係1.8升嘅大容量，平時煲靈芝水、煲養生茶好方便噶。呢個養生壺啊，喺出邊都2-3嚿水噶啦。
即係今日168蚊到手3包黑靈芝淨重1斤半，送1斤裝嘅新疆紅棗同埋呢盒安徽霍山鐵皮食貨，仲有呢個養生壺。而且啊，收到貨嘅朋友，我仲支持佢哋正裝打開試食2隻，食過中意就留低，唔中意嘅退翻嚟，7天無理由同埋運費險，我哋都安排好。一字不差。呢個方案係你做㗎？李總啊，呢一個方案咧係我琴晚同阿彭企一齊加班做出嚟嘅，入邊好多好嘅建議咧都係我俾嘅。我咩我啊？呢度冇你嘅事啦，快啲出翻去做嘢。阿輝，你都嚟咗公司咁多年啦，難聽嘅說話我就唔講啦。我打算你嘅部門換個主管。喂，李總，我喺公司做咗咁多年啦，冇功勞都有苦勞啦。你叫我做咩我就做咩，你而家咁對我唔服氣啊。輝，你每次都好積極，但係我哋摸住良心講，事係你攬落嚟嘅，但係啲嘢係咪你做嘅呢？琴晚阿彭企自己加班加到3、4點，你喺邊度啊？嗰2000蚊呢，我就唔同你計較啦。阿輝啊，我想同你講，管理唔係一個人兩頭食嘅職位。你喺領導面前攞到着數，喺員工面前又佔到便宜，好人都俾你做晒啦。咁受罪係邊個啊？係大家。一個公司最怕就係用錯管理，因為工作嘅本身呢，佢唔會折磨人，只有管理嘅方式先至係最折磨人啊！你明白未啊？無言輕倚窗邊凝望，與世急也亂。